家好，我是小白。上次咧 ，MSI 借咗部 GS 6 5俾我拍片俾大家睇啦。今次咧，我又借咗佢哋一部 GS 6 3嚟拍片啦。今次呢一部咧系 GS 6 3嘅 8RE 啦，同样咧卖点都系非常之轻同埋薄嘅。同上次一样老规矩，先讲佢嘅外表。首先讲佢 notebook 左边先啦，由左边起咧，第一个就系 Kensington Lock， 呢一个咧就系我哋用唔着嘅嘢。之后就系 LAN 线插头啦 ，SD card reader 啦 ，USB 3.1 啦 ，headphone out mic in。之后讲下佢 notebook 嘅右边啦，由左至右起咧就系 USB 2.0 啦 ，Thunderbolt 3同埋 Type C 嘅两用头 ，HDMI 啦 ，mini display port 同埋插火牛嘅地方。同上次一样，都系用 SteelSeries 嘅 RGB 背光专业游戏键盘。大家更加了解呢兩部電腦咧，我就決定咧，除咗基本講佢呢個 spec 之外咧，我仲會講同上次嗰部 GS 6 5有啲咩唔同嘅。冇分別嘅地方咧，我就唔會特別提噶啦。首先啦，佢係用 Win 10嘅系統啦 ，CPU 咧就係 i7 嘅，顯卡都同樣係 GTX 嘅1060啦，16GB RAM 啦，同埋同樣有265GB SSD 嘅。不過呢部機有樣嘢唔同嘅就係佢係會多咗 1TB 嘅 HDD 嘅，即係 hard disk。咁佢個 mon 咧就係 15.6 寸啦，120Hz 3ms。咁佢个 Hertz 系低过 GS 6 5啦，但系佢嘅反应时间系会快过 GS 6 5嘅。哎呀，差啲唔记得咗放翻个 3D Mark 添。咁用 3D Mark 去测呢一部 notebook 咧，咁佢嘅评分就11182，都算系唔错喎。咁事不宜迟啊，我哋试下玩啦。今次我哋唔玩 O W， 我哋试下玩我近期嘅最爱皇家领域。咁咧佢 FPS 咧暂时都系100-120到啊。咦，突然间 FPS 就降低咗少少啊，去到70-90左右啦。其实而家摆一部相机喺我同电脑之间咯，而家系我觉得我会好快死咯，完全系阻住咗我嘅视线啊！部相机而家，哇，有翻咁上下ping喎，佢100几ping喎，不过我用。都是电脑用，冇用 LAN 线啊！哇，做乜棘住咗喺度啊？哇，咩事啊？赢得好莫名其妙，佢个 server 有啲问题。不过大家一向都知道鸡鸡嘅 server 通常都卡卡地嘅，哇嘿哇嘿，大家见唔见到？都仲系有85ping噶，哇闪现咗咯又，咦附近有人嚟啦，有人嚟啦，打交啦嘛，听到上咗嚟啊！点咗边啊？完全见唔到人啊！我系，Oh my god！ 啊！要死啦！哦哦，哇！实在个网络同埋 server 都唔系太得啊，不过唔紧要，我哋测试到我哋个 FPS 系几多就 OK 啦，冇问题啦。好啦，咁今次呢一个开箱分享咧就嚟到呢度先啦。咁我尽量咧都将条片咧简短少少啦，我怕太长你哋觉得闷啊。好多谢 MSI 今次又借多次部电脑俾我拍啦。咁我希望以后仲有好多唔同嘢可以开箱拍俾你哋睇啦。上条片我冇讲到咋，但其实咧小白自己咧系暗荷包买咗一部 GS 6 3 7VR。咁嗰部咧就系比较旧啲嘅型号啦，同埋比呢一部 8RE 就更加贵啦。如果俾我揀多次嘅话，我应该买呢一部 8RE 咯。咁好啦，呢条片就嚟到呢一度先啦。而家咧我就暂定每个礼拜六咧都会出片嘅，希望可以 keep 到啦。如果中意呢条影片嘅话，可以下面揿翻得个 like。如果未订阅我嘅话，可以订阅我，记得揿埋订阅隔篱个钟仔啊，咁我出片大家就可以收到通知噶啦。拜拜啦，咁多位小笨蛋。ブランドスポンサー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ます。